Hello Lisa，Hello Francis，你好你好，係啊，我等多少少人入唔嚟咧，緊要唔緊要，就會開始。我慢慢我熄咗個 cam 先，周圍好啊，行行開會。好啊。呢集係咪講緊嘢啊？係啊，我喺度預備緊。我同我哋講係咪啊？唔係，就快同你哋講。講嘅，但係又聽唔到你把聲。係未？咁我哋預備緊嘅，我預備緊嘅。我見你唔係咁講嘢，但係我哋又我同我聽把聲。啲工作人員喺度講緊。多謝你啊！對啊，係啊，你等先，我好似有少少回音啊。我 set 一 set 先嚇，大家。咁我都唔開。我而家再試下，有冇回音啊？有。嗯。大家好啊，咁咧就我哋等多係大概一兩分鐘，1分鐘到啦，因為我仲有少少又要 set 一 set，咁啊歡迎大家嚟到呢一個嘅係健康教育平台嘅直播間啦，咁我就係 Anissa，咁啊一陣間咧就會開始噶啦，咁啊大家稍等一陣，係仲有少少一啲技術上邊我哋要 set 一 set。好，大家好，大家好，咁就歡迎大家嚟到呢個 EDC 健康直播間啦。咁由今日開始咧，每一個星期一嘅晚上9點去到9點45分咧，我哋都會喺呢度咧同大家探討唔同嘅健康話題喎。咁咧我都見到好多我嘅好朋友啦，佢哋都陸陸續續入緊嚟，亦都有啲入咗嚟啦。歡迎大家，大家咧就可以 mark 低呢一個時間，咁每一個星期嘅同一個時間咧就可以 click 入呢條 link 啦，就可以咧係免費收睇我哋咧係各位營養師嘅精彩分享嘅。嗯，
好，咁咧就事不宜遲啦。咁啊，頭先有啲技術上邊嘅問題啦，咁啊延誤咗少少時間，就唔好意思。咁啊，EDC 健康直播間咧，咁大約喺2年前咧就係正式開始係首播嘅。咁最近咧休息咗一段嘅時間啦，咁就而家開始重啟。咁我就先介紹我自己，我係 Anisa，係 EDC 健康教育平台其中一位嘅營養講師。咁今晚就好榮幸啦，就成為係第一位係同大家係探討一個基礎嘅題目，就係咧係到底係健康管理係啲咩嚟嘅。好，咁咧我就分享share 我嘅 PowerPoint 先，係大家睇唔睇到咧？如果睇到嘅話咧，可以喺個 chat room 度打個1字啊，先下。好，好，好啦，好，咁咧就好啦。好，今日咧我想分享嘅話題咧就係，等陣先。頭先咧就乜嘢係叫做健康咧？咁要從字面嚟到去睇翻咧，健呢個字咧我查過㗎，其實咧係一個叫剛強而有力啦，而康咧就即係安定豐盛。咁如果我哋有個強壯嘅體魄，咁整體咧就會好安舒啦，好通暢啦。咁一定係做啲乜嘢咧都能夠係暢順㗎。咁而一般人咧對於健康有咩睇法咧？我哋就會認為啊，我哋嘅重要嘅器官係冇重大嘅疾病啦。身體咧對疾病嘅免疫力咧係比較強嘅。咁即係話咧啊，簡單啲講就係我哋未去到睇醫生，未去到入院，咁其實咧我哋都似乎係健康喎。咁我哋睇下世衛咧係點樣去定義呢個健康嘅？健康咧係一種綜合嘅概念，咁我哋嘅健康唔單止係軀體嘅健康啦，仲要咧係包括咗我哋喺心理上邊啊，喺社會適應嘅能力啊，同埋道德健康等等喎。咁如果我哋係擁有一個係高學歷啦，我哋都幾叻仔叻女嘅，同埋又靚仔靚女嘅，我哋有好多錢啊，我哋嘅地位咧都係好高嘅。咁但係咧，我哋可以攞到好多個億啦，但係我哋冇咗頭一個健康，咁即係話咧，全部咧都會係歸零啦。咁我哋又睇下以下一啲嘅數據，咁雖然有啲嘅數據咧，唔係最新，亦都唔係最 update 嘅，但係咧可以俾到我哋一啲嘅概念喎。咁喺35年前咧，攞中國人命嘅咧嘅第一位就係一個下呼吸道嘅感染。咁而下呼吸道嘅感染嘅主要成因咧就比較單一嘅，譬如可能係啲細菌啦，或者啲病毒啊咁樣啦，啲都會比較容易咧去揾到佢個病源啊，揾到佢個原因啊，然之後我哋對症下藥㗎。咁但係咧到咗咧2017年，即係30年後咧，攞命嘅咧就係一啲變成咗一啲中風啊，同埋一啲嘅心臟病嘅人士啦。或者呢啲成為一啲係慢性非傳染性嘅疾病啦。咁而呢啲嘅原因咧，係相對嚟講係比較複雜㗎，亦都唔係話咧，我哋一隻兩隻嘅疫苗咧就可以根治到喎。好啦，咁我哋又再睇下另外一組嘅數字啦。呢一個咧就係大概喺2020年啦，中國人口而家又係有嘅慢性疾病嘅，我哋已經係用億嚟到去做單位喎，包括咗高血壓啦、糖尿病啦、肥胖症啦，同埋脂肪肝嘅。咁而咧喺死於係新發現嘅癌症啦，同埋一般嘅癌症啦，仲有一啲係心腦血管嘅疾病咧，都已經有成過億㗎啦。記住喎，呢個數字咧係喺2020年嘅。等等，幫我俾啲人。咁咯，咁咧就係所以嚟講咧就個慢性非傳染性疾病呢一項目咧係越嚟越猖獗啦，越嚟越係需要注重噶啦。咁咧可能你會話啦，咁我哋有病咪睇醫生咯，入院咪得咯，嚇。
咁不如我哋互動下，認為咧係咪啱嘅話咧，不如打個 Y 字啊。咁如果你認為咧，其實入院咧都未必能夠可以係根治到嘅，咁我去打個 N 字啊。嗯，咁啊都有一啲嘅，大家都好對於健康都好有認識喎。咁當我哋咧，係被判咧係有血壓高嘅時候咧，高血壓啦、糖尿病啦呢啲咁樣咧，咁我哋係咪都會被人哋通知咧係要食藥喎？咁啊要成世咧係食藥嘅，咁呢啲咧就叫做控制。咁咧我有個 auntie 喎，咁咧佢就同我講：啊，我而家咧我高血壓咧已經係冇晒啦。咁我話：咦咁好嘅，咁你點樣做到㗎？咁咪每日食醫生，每朝食醫生叫我食嗰粒嘢咯。咁嗰粒咩嚟嘅？嗰粒藥咯。咁你哋話咧呢個係咪已經係真係醫好咗咧？誒，等等先，點解我去唔到隔離嘅？去到啦，係啦。咁原來咧，醫院咧其實都未必能夠徹底幫我哋去解決高血壓啦、糖尿病啦呢啲咁樣嘅非傳染性嘅疾病嘅。咁啊，仲有一啲結節啦，同埋一啲嘅係肌瘤啊、囊腫啊或者纖維化咁咧，亦都係咧暫時喺臨床醫學上邊咧都未必有辦法可以完全去逆轉個結果喎。好啦，咁我哋又睇下咧，如果係呢一個嘅國家嗰方面，對於健康嘅態度係點樣咧？咁根據呢個健康中國2030規劃嘅綱要，咁佢咁話，通過健康教育同埋健康科普，使人民認識自身嘅健康責任，係會加強係維護同埋促進咧健康嘅主導性。養成咗咧健康嘅行為同埋生活方式喎。佢講咁長咧，其實簡單嚟講就係話，我哋自己要去管好自己嘅健康啊。我哋嘅醫院啊，或者係甚至乎係政府，亦都未必能夠可以完全係幫到我哋。咁我哋就要真係咧，去喺呢一方面咧，好好咁樣管好我哋嘅健康啦。咁我哋又再睇下一位醫學博士佢係一個腫瘤系嘅主任啦，醫科大學嘅腫瘤系嘅主任啦。佢點樣嚟到去即係總結健康營養？佢話營養應該咧係成為咗腫瘤患者嘅一線嘅療法。咁我哋會睇到啦，呢度都有寫到啦。2030年國家嘅營養計劃咧，營養治療就等於基礎治療啦。咁即係話將營養咧係擺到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一個嘅部分，亦都話俾我哋聽，我哋係單靠係藥物咧係唔能夠徹底去解決我哋嘅問題啦。健康教育咧嘅預防最好嘅方法就係健康教育咧係預防疾病嘅最好嘅疫苗。另外咧，國家咧都會話俾你聽，我唔准你太肥啦。咁而喺今年開始啦，亦都係推出咗首期嘅3年體重管理嘅行動。咁點解唔可以咁肥咧？肥咧係會影響代謝啦，增加個肝嘅負擔啦，有好多嘅疾病嘅問題出現啦，從而咧係引發一啲慢性非傳染性嘅疾病。所以咧，國家咧係將大健康建設咧係放喺呢一個國家嘅戰略嘅高度，可見咧其實係非常之重視呢個大健康嘅板塊。佢亦都會係咧講明喺2030年咧，佢會係投放係16萬億元咧喺呢個大健康嘅板塊上邊。換句話嚟講，話俾我哋聽。健康係我哋國家係非常之重視，亦都係我哋係非常之需要重視嘅一個部分。咁亦都話俾我哋聽咧，係我哋嘅健康唔能夠淨係靠醫院啦。雖然咧，我哋喺香港咧，其實都係非常之
幸福啊，因為我哋嘅醫療嘅系統啦，我哋嘅醫院嘅設備啦，係醫生嘅技術啦，同埋佢嗰個嘅係即係能力啊等等都非常之好嘅。咁但係咧，原來喺一啲嘅位置上邊，我哋都唔能夠完全係可以係靠醫院係幫我哋去解決我哋一啲嘅健康嘅問題。咁因此嚟講，我哋需要自己去學習健康管理啦，即係話我哋嘅健康只可以靠自己啦。而健康管理呢方面咧，係一門嘅學科一門係大學嘅學科喎。咁亦都唔係咧，純粹咧係幫下人減下肥啊，或者係揾人哋去買下一啲嘅保健品啊，賺下人錢啊咁樣咧咁簡單嘅。原來健康管理嘅核心咧，就係在於教育，佢哋真係一個嘅係大學嘅一個嘅係好專修科嚟㗎。咁啦，健康管理咁係管啲乜嘢嘅咧？咁首先我哋要睇返我哋嘅身體上邊嘅係嘅問題係有啲乜嘢嘅係受到影響嘅嚇。原來發現係自然環境啦、醫療條件啦、係社會嘅條件裏邊咧，都係咧係唔夠10%㗎。咁而遺傳嘅因素咧係佔咗係15%左右。咁而咧最重要嘅咧，就係生活嘅方式啦。咁如果我哋要管，咁我哋當然就係要管影響到我哋最大嘅，亦都係我哋可以控制嘅。原來就係我哋嘅生活方式，因為其他嘅因素唔能夠係俾我哋控制到啊嘛。咁我哋咪可以要控制到我哋適合控制嘅地方啦。咁第一樣嘢我哋要可以控制到、可以管理到嘅咧，就係咧體檢啦。咁咧，好多人咧都會忽略咗呢一點嘅喎。好多人咧就會好驚體檢啦，唔係好想去啦，唔係好敢去啦，因為咧好多時都會驚，喂，好似我哋一驗到咧就會係俾人就會係發現有事嘅，成日都會覺得咧我唔驗就由自可，但係一驗咧竟然就有事啦。咁其實你哋自己問心嗰句，會唔會真係驗咗先至就會突然間變得有事咧？咁你大家都可以 chat room 俾佢分享下噶。咁所有嘅急病啦、中風啊、心臟病咧，其實都唔係完全係無跡可尋嘅。咁我哋係通過生活嘅習慣嘅改善啦，咁就可以改變咗咧係體檢報告裏邊一啲嘅異常嘅情況啦。咁而我哋咧係學習健康管理，我哋嘅目的係啲乜嘢咧？係讓到我哋咧能夠可以係充分咁樣了解我哋咩時候係需要去做手術啦，咩時候係我哋高危嘅情況。咁有時醫生話俾你聽，你冇問題啊。咁但係我哋要聽清楚佢嘅意思喎。佢嘅意思咧，可以就係話你嘅病症係未曾去到一個咧係醫學嘅干預。咁係咪等於係冇問題咧？假設如果我哋嘅糖尿病係可能10度係需要需要食藥啦，但係你其實已經去到8度半咧或者9度咧，可能醫生都仲會話俾你聽，暫時你都冇問題，我 OK，你嘅指數唔錯，啱啱擲界。咁擲界呢一樣嘢，其實係咪就係話俾你聽係冇事咧？其實會唔會其實去到5度嘅時候，你其實開始要注意啦？咁有樣嘢，同埋有一啲嘅即使去做手術咧，其實都未必能夠徹底解決問題嘅喎。咁所以咧，只要喺未曾做到去做手術嘅階段，未曾去到一個係醫學嘅干預，而係我哋已經產生咗一啲嘅症狀啊，或者啲病徵嘅時候咧，其實咧我哋就係開始呢個時候去管理，或者甚至我哋之前已經係預備咗嘅時候。呢啲症狀都可以係逆轉㗎啦。咁因此嚟講咧，我哋去提升我哋嘅知識啦，係非常之重要，亦都係非常之需要㗎。譬如話，我哋要學識點樣去睇到識得睇我哋嘅體檢報告啦。咁我哋睇到咧，我哋有身體狀況唔同狀況嘅時候咧，我哋要聽從唔同嘅專家。咁當然我哋都有曾經有啲嘅經驗啦，就係試過佢真係就咁樣去俾一個好細嘅小朋友，咁佢就會係腸唔舒服啊，或者係嗰個係好似傷風感冒嘅症狀。
咁於是乎咧，佢就重複咁樣睇咧，咁只不過咧，原來最後咧係佢真係個腸結節係有問題嘅。咁但係咧，當時佢個腸咧已經係去到一個咧係即係潰爛嘅情況啦。其實因為咧佢係冇去聽同埋睇唔同嘅專家嘅意見。咁另外嚟講啦，我哋嘅坊間裏邊咧都會有好多唔同嘅即係知識啦，或者係有啲我哋稱之為叫做神醫話俾我哋聽，你食某一啲嘅嘢啊，或者食邊啲嘢咧就會好啦，或者係我哋廣告裏邊啊，係話俾我聽啊，邊啲嘅產品咧真係可以幫到我哋手嘅，咁我哋都需要有基礎嘅理論，睇下係咪真係啦。咁所以嚟講咧，我哋話健康係需要知識，知識需要學習，就係咁嘅意思啦。咁到第二個因素咧，就係基因嘅遺傳啦。我哋好多時咧都會覺得，我屋企人遺傳糖尿病啊，或者我屋企人咧都遺傳有白頭髮嘅咁樣。咁佢哋會覺得咧，我哋一定會噶啦。咁但係原來咧，只係話咧，我哋係比其他人嘅發病嘅情況咧係比較高危一啲嘅。咁而其實咧，每一個嘅遺傳病都係有高危嘅現象啦。咁我哋只需要咧，我哋喺我哋嘅生活上邊咧係改變我哋嘅生活習慣啊、飲食習慣咧，咁就已經可以噶啦。有機會咧，係將我哋喺基因篩查之後，我哋去改變我哋嘅生活習慣、我哋嘅飲食習慣，由嗰兩方面嚟到去入手咧。咁原來咧，可以咧就將嗰個係遺傳嘅因子係直情可以逆轉嘅喎。咁因此嚟講，我哋可以咧係多多去了解，同埋咧去學習點樣去健康管理啦。咁咧嚟到我哋咧係可以掌控嘅部分啦，就係我哋嘅生活方式啦。咁咧你睇到呢張圖，大家都會知道，其實都係一啲老生常談啦。咁但係咧又唔好忘記喎，其實係我哋最容易忽略同埋最受輕視嘅部分啦。第一樣啦，就係我哋咧要有一個樂觀嘅心態。原來樂觀嘅心態咧係可以控制到我哋嘅因素咧係有超過50%嘅喎。咁啊，我哋有個一個朋友話俾我聽一個故事，就係咧佢個一個朋友嘅媽媽，咁佢就係患癌症啦，咁而係做晒所有嘅電療啊、治療啊嗰啲咧，都係咧已經係覺得係冇辦法㗎啦。咁但係呢個仔咧就好孝順，咁佢就同媽媽講話，你同媽媽講呢一個嘅治療非常之成功，咁所以咧佢跟住佢就帶咗媽媽去旅行啦。咁然之後咧翻到嚟之後咧，竟然佢嗰個癌咧嘅指數咧係變翻正常喎。咁你可以話係咩因素咧？我相信都係因為情緒令到咗個健康咧有好大大嘅改善。另外一點咧就係深度睡眠啦。咁我相信咧，在場嘅一定會話，鬼唔知咩，Lisa，我哋做唔到啊嘛，最佳嘅睡眠話要6至到8個鐘喎，我就係唔能夠係喺11點鐘瞓覺啊嘛，我亦都唔能夠可以係提早即係瞓咁長喎，好多嘢做噶嘛。咁我都知道瞓覺好係能夠可以幫我哋嘅生長啦，同埋我哋嘅健康修復啦。不過咧，我今日咧講一個好消息俾你大家啦。原來我哋熬夜咧嘅概念咧就已經被重新定義啦。咁無論你幾點鐘瞓，只要你瞓嘅時間係足夠，就係有夠6至到9個鐘嘅時候，而睡眠質素又好，又可以入到去一個深度睡眠咧，咁我哋都唔算叫做熬夜嘅，我哋只不過係叫做稍為夜瞓。咁而咧最緊要嘅另外一樣嘢就係咧，足夠嘅時間之外啦，亦都係需要咧。千祈唔好喺深度睡眠嘅情況之下咧，就俾人叫醒喎。咁咧，如果係咁嘅話咧，咁你就唔能有優質嘅睡眠啦。然後咧，我哋亦都係會再講翻係又係一個老調啦。我哋係需要做運動啦。咁而咧係嗰個我哋嘅有係做運動可以幫助我哋係減少我哋一啲嘅係腎衰竭啊、痛風啊，同埋我哋嘅發病率。咁而我哋咧係譬如心臟啊、我哋嘅腎臟嘅負擔咧，亦都係令到運動亦都可以幫助到我哋去即係
喺嗰個運動嘅時間啦，同埋強度嚟嘅時候咧，我哋可以幫助到我哋好多嘅。咁譬如話咧，呢度喺個 PowerPoint 大家都會見到啦。咁喺30歲之前，我哋可能會做一啲比較係啲係競技賽嘅一啲可能，即係我哋嘅心臟比較係好啲嘅狀況嘅情況啦。咁再一段30至50歲咧，係會係着重係關於係肌肉方面嘅運動啦。咁而到50歲後咧，可能我哋就會係用一啲係比較係養生方式一啲啊，比較慢一啲噶啦。咁但係咧，同時間你可能亦都會話啦，其實我又係冇時間去做運動喎。即係我真係完全冇辦法，因為我都係不斷去做嘢，我又瞓唔到或者之類。咁不如咁啦，我就俾個另外一個建議大家啦。如果我哋咧可以試下每日去行6000步啊，譬如果可以即係唔搭車嘅，或者我哋提早少少落車啊，或者我哋嘗試係行樓梯啊，可能你會話我膝頭好痛喎，我哋可以試下行6000步啊。有日常嘅時候，我哋行2000步，我哋加埋有快步行4000步，咁啊睇下咁樣會唔會可以幫到你一啲咧？咁呢度咧，我都差唔多咧，可以做一個少少嘅回顧翻啦。我哋頭先啱啱分享嘅，我哋嘅健康嘅責任咧，就只有係自己去承擔。因為咧我哋譬如我哋睇醫生啦，我哋問醫生話我哋可以，你唔會問醫生話我要食幾多碗飯，或者係我要幾點鐘瞓，或者係我哋食啲乜嘢啊？通常醫生都會，因為喺佢哋嘅範疇裡面嚟講咧。佢哋就會多數係用藥啦，同埋係手術啦。咁而佢哋亦都好忙嘅時候咧，都未必能夠可以俾到好多呢方面嘅知識。同埋就係究竟你食幾碗飯係適合你嘅，其實你呢樣嘢係好難去問佢噶嘛。咁所以咧係好多生活上邊嘅細節咧，其實咧就係由我哋自己去承擔，我哋去自己去負責。但我哋點樣去承擔咧？我哋就必須要學習啦。咁所以嚟講咧，我哋開始要學識乜嘢係點樣開始係懂得我哋自我管理啦，管理健康啦，點樣去由頭先所講嘅係關於喺我哋嘅生活上邊嘅我哋嘅情緒啊，我哋嘅休息啊，我哋嘅運動啊，同埋我哋係最重要就係我哋係最直接最簡單可以能夠管理到就係我哋食嘢啦。咁當然可能你都會話其實我一日裏邊咧，其實都好少食嘢都係好難控制嘅喎，因為咧我哋出街食啦，又唔能夠係即係我哋煮啊嘛。咁當然啦，咁我哋亦都係有一套嘅方式係可以係幫助到大家嘅。咁即係今次我哋呢一個嘅係健康嘅廣播站啦，我哋呢一期咧裏邊咧，亦都係有好多嘅唔同嘅題目。裏邊又有好多嘅唔同嘅題目啦，譬如好似我睇翻下一個部分啦。我哋咧會係嚟緊咧，我哋都會係有8次嘅一個嘅係嘅課堂啦。咁今日咧最主要咧係講關於一啲健康管理嘅底層嘅邏輯，係因為咧其實就係我哋最主要就係以去管理自己。要留意自己嘅狀況啦，我哋去做檢查啦，我哋要去留意我哋每日嘅作息啦，每日我哋嘅心理狀況啊等等啦。咁繼而咧，我哋下一堂咧開始咧，我哋亦都會有咧係關於一啲嘅係隱性有2個好重要嘅題目，就係叫做隱性飢餓嘅。咁喺裏邊嚟講咧，我哋都會係探討一啲嘅我哋好重要嘅，譬如蛋白質啊、維生素啊等等咧，係會對我哋有啲乜嘢嘅影響啦。從而咧，我哋係亦都可以係點樣可以喺啲嘅飲食方面嚟講咧，係可以獲取到嘅。咁另外嚟講咧，咁我哋跟住咧，我哋就會係正式入去我哋一個嘅係健康管理嘅唔同嘅範疇裡面啦。咁所以咧，大家咧就都下個星期開始啦。咁就每個星期咧都係同一個時間咧嚟到去呢一個嘅健康廣播站喺裏邊咧，就係去同我哋一齊去探討一啲嘅健康上面嘅知識。咁就大家咧就可以啱啱呢一張圖咧，咁咧大家就會睇到係嚟緊呢8
次，嚟緊仲有7次嘅時間啦，咁就可以係 mark 低咗佢，就逢星期一係9點鐘。就會係喺呢一度同一個地點嚟到去咧，就係即係同大家分享啦。咁而係我哋嘅內容咧，亦都會係有咧係可以回放嘅。咁咧就係如果係朋友你大家都想去聽翻或者係頭先有可能係有啲朋友係遲咗入嚟嘅，唔緊要。咁咧我哋都係我哋喺我哋嘅 EDC 健康教育平台裏邊咧，我哋都會有回放。我哋陣間咧，我哋都會係可能夜啲啦，或者係聽朝啦，我哋都會將我哋頭先嘅內容啦，係即係發放翻出嚟，咁就大家就可以再入翻去再聽啦。咁樣就基本上咧，今日咧我所分享嘅啲大致上係差唔多啦。咁唔知道喺在場嘅咧，會唔會有一啲嘅即係朋友仔係覺得係有啲嘅部分你係想係問啊，或者想交流嘅咧？咁其實你而家都可以咧，係開翻個咪啦，嚟到去交流嘅。好，咁啊，相信我頭先都講得好清楚。咁咧就好，咁啊，今日都差唔多啦，係啦，咁個內容咧就都大致上都係差唔多，咁所以咧就或者大家如果係仲有一啲嘅查詢嗰方面嘅話咧，其實都可以咧係即係留喺度，大家再交流啦。又或者可能譬如大家可能想係了解多少少呢一個平台嘅，咁亦都可以係即係大家可以喺度查詢啦，或者又或者可能之後咧可以再同我哋去查詢嘅。好，如果咧都暫時可能大家未諗到有啲咩嘅係可以諮詢嘅話咧，咁好啦，咁我哋今日咧都係差唔多啦，去到呢一度啦。應該可以咁啊。好，拜拜你 Lisa，唔該晒，好精彩。好多謝你啊，Francis。我唔好再分享嗰個，睇先，我停咗個分享先。都出得噶啦嘛？好啦，我要離開啦，好，拜拜今日嘅分，Lisa，享大致去到呢一度啦，咁大家咧都可以咧陸陸續續離開啦。多謝各位。好，拜拜。